好，大家好，嚟個大市分析，我翻嚟啦，休息咗一段時間啦，咁啊冇更新，同大家傾下偈啦，而家到年尾啦，咁年尾會長啲㗎，咁啊講下股市啦，講下個環境啦，講下啲減息週期啊，AI 泡沫嘅見解啦，好唔好啊？即係呢個今年度可能係最尾一段片啦，咁輕鬆咁傾偈咁聽下啦，咁你當普通股市啊、故事啊、睇法啊、分析啊、個人見解咁咯。但係記住啊，嗱，呢度嘅所有嘢咧，全部都冇投資嘅建議嘅。嗱，咁我哋呢個本頻道所提供嘅資訊咧，僅供參考用途。嗱，並不構成任何投資嘅建議或推薦。投資股票涉及風險，可能導致資本嘅損失。投資者做出任何投資決定之前咧，應該自行充分去研究和評估啦，並考慮諮詢專業嘅財務顧問或者專業人士啦。嗱，記住啊，過去嘅表現並不保證未來嘅結果，請謹慎行事。係啦，咁依家我講嘅嘢都係一啲技術嘅睇法啦，即係啲教學用途啦，令大家了解更多啲時下經濟發展一啲市值嘅嘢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啦，咁啊嗱嗱聲，咦喂，一嚟到就不離輕機咁樣，唔係，好嗱咁啊，講下個美股啦，嗱因為美股我開個 S&P 啦，嗱呢啲線咧 delete 曬佢，不如，咁呢啲都 delete 曬佢啦。其實好簡單啊，我哋睇周線圖好嘛？但係美股其實呢段時間難交易嘅係真嘅，唔容易交易㗎。呢啲線都 delete 曬佢。點解咧？我哋睇翻啦，成年回顧，咁啊年頭，即係上年年尾到年頭咧，我哋都喺度橫行。橫行咧好難贏錢㗎。我回顧翻，我記得我哋呢度跌咗落嚟之後咧，即係呢度跌得好金啦。咁開始嗰陣時啲消息面樣樣都好差，都好驚啲 AI 啲嘢爆破。我嗰陣時6100啫喎，依家6900，係咪？跟住就跌落嚟，呢度我哋就做咗啲 put 咁跌落嚟。咁到呢度咧4月7號嗰日咧，我出一段片就叫大家，我覺得應該跌完嘅嘢啦，係啦。咁點解咧？因為呢啲嘛 retest 啊嘛，美股同埋美股永遠都係逢跌就買㗎啦，跌咁多喎，係咪？咁竟然一個屈尾十就升到咁高啦，其實再之前段片都解釋過啦，我哋唔好睇咁多消息面，唔好聽咁多咩 AI 啊泡沫嘅先，你唔好理佢先。嗱，你問我啊，即係呢度搭單講下 AI，AI 係可以一路都增長落去，我覺得係一個真正嘅有 productivity 嘅故事嘅。咁我諗大家用過都知啦，其實顛覆咗好多大家之前嘅生產力。講真，你老細突然間叫你整篇文嘅，你用個 Gemini 我都 subscribe 咗啊，整咗個 account。喂，你3.0真係好勁，寫 program 啊，即係之前呢2年大家都有玩啦，都係已經 amazing。依家呢個係仲勁，可能做嗰啲嘢即係好簡單，做份 report 啊，好簡單做晒啲股票分析啊，好簡單將啲圖啊，將到好靚啊，好簡單同你做好多技術嘅嘢啊，程式嘅嘢越嚟越好咯，越嚟越勁。咁其實好快下一步就係 AI agent，AI agent 可能就係一啲同時間做一啲更複雜嘅，可能同時間做10個、20個複雜嘅嘢，一拼過去做。譬如你依家一個個指令嘅嘢，佢可以一拼過做晒。咁點都好啦。咁所以你問我長遠一定係趨升，再加上我哋喺減息週期啊嘛。其實減息週期咧對好多嘢都利好嘅，特別對科技啦、銀行。嗱，銀行未必啊，但係銀行咧有個尷尬位就係、你講晒個位就係、嗱，佢減息係賺少啲啦，係咪？但係同一時間借貸率多咗，佢有着數，即係我覺得整體嚟講都係好，好快啊！尤其是1月咧，由1月頭又有新嘅財報㗎啦，又係啲銀行股，咁睇下佢哋係咪賺錢咯？我覺得佢哋都係唔錯嘅。咁再加上啦，啱啱上個星期前幾日嘅 CPI 係低咗啦，
但我唔知點解突然間低咁多啦，2點幾，咁減息空間更大啦。再加上侵下年換人啦，換聯儲局個主席啦，都係目標都係減息。咁我諗26、27年都係會衝一陣，係啦。咁你唔好理啦。咁但係我哋所有嘅基本面、技術面，我覺得係呢啲實純個人睇法啦。咁可以錯啊，但係我覺得26年任何有一啲差嘅消息跌落去之後咧，都係應該值得買嘅。咁你要睇技術位啦。到時如果你係我啲朋友啊，我啲戰友啊，我啲書友啊，我嗰啲學生，我哋會容易提啦。依家喺啲咁嘅公開嘅場合，唔容易咁樣講嘅呢啲嘢，係啦，大家要明白。嗱，咁講翻個圖咧，S&P 其實佢上升完橫行唔吉利嘅有陣時，但係依家仲係好強啊個勢。今天睇呢幅圖係咪？嗱，佢係橫行個頂，一係咧佢係嗱嗱聲突破咗之後咧，企穩好多日咧，再慢慢橫行就係多數再上，係啦。嗱，其實橫行技術面好簡單嘅啫。嗱，呢度頂咗好多日，頂多4個星期嘅接近。你呢段時間橫行唔容易炒㗎，係感恩節嗰個星期咧，11月尾衝咗上嚟，跟住呢個星期又跌又升翻上嚟咁啦，係咪？咁日本又加息，都唔似有啲拆倉嘅，未有咁快咯。我諗一日。咁點都好啦，嗱，橫行咧，我得兩個睇法。你唔好理任何新聞先，你當係你係盲嘅狼，乜都唔好聽。嗰啲人講嘅係冇用嘅，其實係啦，多數都冇用嘅。你睇圖表啦，圖表就係解釋晒所有新聞同埋啲人預計嘅嘢。嗱，咁依家未發生，依家係頂啦。佢一日未突破個頂，都唔係叫突破。就算如果一日突破，都唔係叫。我覺得要3至4日啦。係。如果突破咗之後，要企穩3至4日上面，係啦。咁你就會知道佢係一個 trend 啦。其實依家橫行咧，你做任何交易你都好難做，係蝕底，係啦。咁我哋覺得橫行你只可以做啲超短線嘅嘢啦。咁嗱，我近排整咗個 indicator 啦，好有用我覺得，係一啲 pivot 線嘅嘢啦。咁相對係清楚嗱。如果你我同學啊群組嗰啲人應該知㗎啦，我唔再公開再講啦。我擺咗喺 TradingView 免費，你揾到你都可以自己用下。我覺得短炒係幾有用，我近排好中意短炒啊，係啊，特別平時都唔係好長嗰啲 trade。咁我諗呢段時間你只可以短炒啦，靠你個高超技術同埋高超嘅交易心態。咁依家呢一度咧，都講翻呢度先啦。咁橫行咧，我建議你唔好點參與個交易，同埋呢個頂度咧。咁你話使唔使走咧？唔使住嘅，任何好大陰燭你先至算啦。但係都講話俾你聽，如果今年任何有機會去到6100嘅，我覺得值得要買咯。如果26年有任何去到6100呢啲位，技術面嘅嘢，如果真係有嘢發生啊，係咁樣嘅話咧，我會留意，我會努力啲喺6100嗰度揾機會，然之後就係我大賺錢個機會，可能唔知26年定27年26年中咁咯。我之前都講過段片2627會點估個走勢啦，係啊。咁技術面呢度嗱，如果佢冇回嘅再上嘅冇問題嘅，再上就7393㗎啦，係啦。咁睇下佢如果佢升會唔會又跟翻呢個上升通道去行啦？咁你又跟住佢個阻力線嚟交易咯，咁冇蝕底嘅，係啊。咁所以嗱，記住啊，等佢真突破先啦。其實橫行咧有排玩㗎。你見到呢度咧，以為你上年年尾以為佢好勁，咁啊1月2月以為佢好勁啦，跌唔落再上啦，結果佢跌俾你睇，你唔知㗎，所以等佢咯。其實啲人依家已經好似冇乜股仔咁樣，就等啲新股仔再上去咯。其實但係呢段時間好得意喎，啲大股回咗咁多都冇嘢喎，係啦。咁所以等佢發揮，等佢開咗邊，開咗個故事你先做咯。你依家唔使理佢㗎。你話佢跌翻橫行底會唔會再交易啊？你睇第二日先咯。係啊，唔知嘅。你睇佢跌得快唔快，大唔大力，有幾急，有冇抽針反彈，你先至容易估到嘅。嗱，上一次都係
好彩啦可以叫，但係技術面佢轉勢，我哋咪追咯。只不過佢越追越有，咁去到頂咁你咪食糊咯。係啦，咁我諗係咯，你喺個群組呢度識㗎啦，我會講翻當日嘅交易心態同睇法，係咪啊？咁接住講下幾隻大股啦。蘋果比我想象中勁喎，今年係啊，蘋果慶幸啦，就係冇搞 AI 啦，係咪？又 iPhone 大賣啦，即係冇風險之餘生意又好咯，咁咪最高位咯，係啦。你估唔到個年頭，你仲笑佢冇 AI 會滅亡變 Nokia 嘅，係咪？即係好似依家 OpenAI 啲人都覺得佢變 Netscape 啦，當年我哋唔知嘅，即係唔知，係啊，但係唔緊要嘅，係啊，我哋睇完圖表再睇 Google 好無敵啊，都喺個高位附近啦。但係呢啲位你冇得買㗎，記住啊！呢啲圖咧，你要等佢回咗你先有得買㗎嘛。其實你回咗，我覺得 Nvidia 咯，佢喺個波段嘅618位捱咗好多支針啊！佢唔跌穿，但係我你問我呢啲圖係唔係一啲靚嘅圖形嚟嘅？即係如果要升咧，唔應該前面有一支咁，一係就嗱嗱聲好似 Tesla 咁上翻去頂度，係啦，咁啊抵消晒嗰啲黃金啊 Tesla 嗰啲咁咧，會好啲咯。咁當然啦，你話如果你真係有買到嘅唔緊要㗎，你咪170蚊有買嗰啲人，如果170蚊咪 stop loss 咯，你咪坐上去咯，坐到幾多得幾多咯，係咪？冇所謂嘅，呢啲位覺得你都可以搏嘅，你即係就全部所有都係風險回報比嚟啫嘛。即係每隻都講輕輕講下啦。PLTR 嗰啲又係唔好買住啊！佢一日未打翻嗰個高位咧，你係唔應該忽略佢呢個跌勢嘅。但係美股有個特別之處就係咧，啲跌勢嘅股咧好快會上翻去。平時啲股一係跌翻回618，因為佢哋太強啦呢啲股。係啊，咁 Meta 呢啲，我哋有同學我哋都有講，我哋呢啲位有買過啦。咁佢坐得到上嚟，即係600蚊嗰陣時佢買咗。即係你有分析過，你識睇圖，我啲同學個個識睇圖㗎啦。呢啲位買咗，咁佢咪坐上去咯。雖然呢度抽針係有啲驚，你可以走咗去㗎。你諗下600蚊變700蚊，你買正股其實咁大隻股嚟就好好炒喎。其實呢個位係一個690蚊嗰個係一個要食糊個位啦，你短炒。咁我唔知你坐唔坐得上去啦。你記住，你去到呢啲位回翻兩隻腳，你都要走。係啦。你應該係炒個趨勢而唔係雙 hold 呢啲股咯，咁你咪推止賺咯，或者推高少少咯，佢食即係你每個交易你都要贏錢咯，知唔知啊？或者你食咗一半推你個 risk free 嗰啲咁咯，係啊，好好啊其實，咁你識睇圖就好多機會嘅。Microsoft 就真係唔靚啦，係咪？佢 retest 翻呢度兩腳，佢唔應該再跌㗎啦，如果再跌就好核突㗎啦。但係佢高位橫行咯，一個你見到啦，兩支針係頂，呢度係底咯，佢唔應該穿。所以如果所有嘢一穿咧，啲股就好核突㗎啲圖。依家都係唔係好靚嘅嘢嚟嘅，係啦。咁快講係個 crypto 啦，其實唔使睇㗎。Bitcoin 大跌完之後咧，唔會即刻升㗎，係啊，唔會即刻升㗎。佢大跌完咧，有機會完成咗佢個升勢週期。冇咁快啊！要升都等佢重拾咗個升勢先，我覺得冇需要升咯。依家呢段時間佢係咪？咁呢度殺死咗好多人啊！呢度跌咗由12,700最低跌到7,900啦，即係有3萬幾點㗎咯，即係4萬點接近咁，死好多人㗎啦！佢股災完㗎啦叫做咁，Bitcoin 股災完通常冇咁樣快興旺嘅。興旺再算啦呢啲，所以你唔好再加注花時間落去炒呢啲 Bitcoin 嘅冇前途㗎。ETH 嗰啲都係啦，橫行啊嘛，唔好搞佢啦。中間咁如果係炒都我中意炒指數咯。咁納指啦，睇翻幅圖，納指幅圖唔差喎，反而仲係。咁當然啦，佢呢段時間橫行，你一定要打爆咗238嗰陣時，你先再努力啲睇上去。去勁啲啦！佢依家疑似上翻去249嗰啲位嘅，係啊，咁你都有一波去炒。
咁 US30就到晒目標啦，橫行1:1，咁即係中間呢個橫行1:1到咗㗎啦。咁所以我覺得到咗目標，樣樣嘢都個頭又未破性，要再破好難咯，要一齊全部一齊喐咯，一齊破位咯。我唔知咩原因，一係就1月所有財報都好靚，1月全部都再衝咯，係啦。嗱咁再講下 Tesla 啦，Tesla 其實啲位跌完呢度上翻嚟咧，呢度跌翻嚟啦，我唔敢買嗰陣時，因為橫行啦。咁但係你呢個係一個波段嘅618，如果你有買都係可以，我冇做到啦。某啲段彈翻上嚟呢個月，我反而就係做咗其他嘢啦。咁佢突破咗㗎啦，咁突破咗又係一個高位橫行嘅徵兆，有啲難玩㗎。但係特別抽針添，周線圖即係唔靚啦，即係佢突破唔企穩喎。呢啲突破S&P 啊唔最忌呢啲㗎，係啊。咁 Tesla 都係啦，咁但係如果再將來去升 Tesla 嗰啲咩機械人啊 Robotaxi 係咪真係咁好咧？我唔知。但係如果佢升咁跟住炒，嗱你都係 Tesla 都係等佢突破回測去做嘅，即係等呢一嘢做嘅。記住跌嘅跌得慢啊，唔好急升急跌嗰隻會啊，就唔係嗰隻嚟嘅嚇。係啊，咁好白㗎啦，講到嗰啲嘢技術面，全世界都係咁做㗎啦。你唔好理其他嗰啲人嗰啲，其實記住大家唔使去追求一啲任何學者勁人嘅分析，最簡單嘅分析就係你應該要學嘅技術分析，支持咗你101嗰啲就要夠㗎啦，唔使好複雜，啲比率簡簡單單度下0.618啦，即係我上堂都有講啦。我負272負618啊1:1啊嗰啲已經好夠㗎啦。係啊，你已經可以成為高手，你唔使去學咁多嘢，即係學2-3招最簡單嘅，根本你已經係高手。咁再講下啲黃金啦，黃金就跌得咁急，又上翻去，真係有好多機會咯！真係呢個今年個市場，即係如果你係一啲炒黃金嘅人，你會做到嘅，我覺得係啊。你呢啲位你咪低位呢個低位買唔到，咪呢個低位試下咯，因為有呢個手啦嘛，係咪可以搏下啦？咁坐上去咯。咁0.618個我都會走咁樣咯。咁回翻落嚟呢啲位咧，係個上升段嘅0.618，你搏，其實好細力嘅呢啲，我就唔會買到啦。我覺得我唔會咁搏啦。但係期貨黃金短炒今年，即係你 strong hold 到一段時間係好強咯。係啊，咁黃金又係嗱，呢啲所有圖都橫行，你見到啊？其實唔吉利嘅，所以橫行會唔會全部一齊突破先？係咪？唔知啊。唔吉利嘅橫行，年尾仲要係咪？放假前橫行到晒頂嘅所有嘢，你唔好交易啊！你只可以咧 day trade 一個星期嗰啲 trade 炒下嘅啫。記住，即係呢個時間你最好係形容股市去睇下股市咯。你記住呢啲橫行嘅嘢對你任何加注係冇着數㗎。恒指都係啦，恒指就橫行偏低啦，又係橫行啦。你橫行咗好耐啦，由8月半年㗎啦接近。咁嗱，你問我恒指唔應該再跌落去啦。恒指大勢係上32000㗎嘛，係咪？但係26000上32000，你升得快就賺得到錢咯，升得慢你又賺唔到錢。希望佢升得快㗎，但係升得快，我唔識分析啊32000，咁你就又係大型橫行頂，睇下會唔會再升。恒指好犀利㗎啦，係啊，我哋24年贏咗錢啊，25年你啲咁急跌得咁急嗰啲嘢，恒指唔敢估佢，但係結果佢同美股一樣咁強橫啦，係咪？因為恒指有陰影啊，真係差，係24年好啫。24年跌到個底啊！24年我哋報到25年呢啲底，我技術面都係咁報嘅，但係當時有美股嘛，係咪？你有更好嘅市場，你梗係中落更穩定、更有即係我哋中意做最強勢交易、最強指數，因為咁樣先容易贏錢啊！所以我今年你問我會忽略咗恒指嘅。如果係大跌4月嗰陣時，
你點解我唔睇美股啫？係咪？全世界最重嗰度係咪？咁當然啦，700都呢啲位咁嘅，你望下啲俾得中晒㗎喎嗰啲，其實我覺得啊，紅線嗰啲啊，紅色線嗰啲有意思嘅呢啲比率係啦。咁 anyway 啦，其實都唔係太差嘅700，你諗下由670蚊跌到614蚊，喂捱咗好耐喎，係咯，同恆指一樣啫嘛佢係，嗱所以佢呢個位係唔應該再跌嘅。但係你冇交易機會喎，即係形容下個大市嘅冇交易機會，傾下偈咁樣講下嘅，係啦。咁啊都睇下啲其他數據啦。嗱個 stock market 之前又好差嘅，依家去個頂都係 neutral 幾好喎。crypto 你好差啊，唔好買啊。咁啱啱星期五黐咗線啦，升啊！日本加息都咁勁喎，唔知點解。咁但係呢啲時間咧唔作準，因為我諗啲人放晒假，係啊。咁但係唔知嗱，其實升得幾平均，係得呢間巴郡係跌啫喎。啊！呢啲防守性嗰啲嘢咧就俾人沽翻，買翻啲進取嘅嘢啦。咁接住頭先都講咗啦，好快就出成績㗎，其他嗰啲係啊，過埋呢啲聖誕假期之後就有一堆㗎啦。咁同埋個減息預期啦，嗱下年就1月28號先至議息，2月冇咁3月26，咁啲人應該會預計會再有一減啦。咁睇住個變化先，依家太早仲有40日，都唔好理佢住啦。都變化㗎嗰啲嘢，咁依家耐不耐睇下啲幅圖咯。咁基本好似都講晒啦，所有嘢係咪啊？睇下啲日 yen 啦，去旅行嗰啲人好唔好啊？日 yen 即係 UJ 啦，哇！啲日 yen 好弱喎，聽日線圖先，佢嗰個減息都升上去喎。咁呢個如果係咁個幅圖嘅話咧，我哋個橫行就要睇呢一個喎，睇高橛嘅啦。忘記之前我哋睇呢一橛嘅，咁可能一關關咁樣上去喎。日 yen 再弱，我唔知啊。嗱你問我，我覺得個 AI 個嘢仲有得燃燒上去到2627嘅。我覺得28年先係股災，通常7字年頭都係唔錯嘅。6字年頭應該都係先可能跌如果有任何跌一跌之後都係要急升嘅減息。我之前有段片分析過嘅。嗱咁其實你唔好做嗱呢啲時間你見到啦，做任何呢啲期貨都唔容易做嘅外匯，所以我覺得我今年冇乜點做呢啲外匯啊。嗱你 UJ 可以做到嘅橫行底，即係你如果你係做外匯，你橫行都要交易㗎啦。你喺橫行底就買橫行頂，頂就收手，頂又揾機會轉勢樣又跌。呢啲抽針完之後壓咗咁多日，買上去梗係好啦。咁你咪有啲針俾你守啊嘛，有得守嗰啲你先可以買啊。又 GU 呢啲你睇下幾鬼死耐，成個半年都係岩岩巉巉咁樣，都係加啲通道。你見到呢個通道又係好，你記咗佢睇咗佢又好好炒。當然啦，我唔鼓勵炒呢啲，我覺得炒股好啲咯。咁歐羅升咗上去-272就抽針跌翻落嚟，咁睇下點啦，咪最終啊上翻618咯。澳紙更加差啦，澳紙咁樣冇料到，澳紙一向都係渣㗎啦，係啊，唔好搞佢啊！你唔會 trading range 好大嘅啲澳紙，係啊。如果你冇得 trading range，即係你揾啲策略係唔上唔落嘅咯，係啦，咁你又有着數喎。但係全部都喺啲高位度，記唔記得啊？所以好難玩。但係咧，我之前睇過啲資金流個圖咧，其實又唔錯喎，家陣。所以我覺得未有風波咯，依家係你 AI 最終都係會升嘅，大升嘅。我覺得當去到一啲 productivity 有突破嘅話咧，其實根本依家老實講啊，AI 你都不可或缺嘅，生活變咗。呢2年大家俾 ChatGPT 嘅影響之下，
做嘅嘢越嚟越強，越嚟越快，翻唔到轉頭㗎啦，係啦。所以我覺得 A.I. 個泡沫唔會，A.I. 泡沫只係佢啲大公司投資太多嘢啫嘛，係咪？嗱，投資太多嘢，即好似 Nvidia 嗰啲咩投資太多，佢唔會死㗎，佢賺到錢㗎嘛，每個月 Google 賺到錢㗎嘛，Microsoft 啊賺到錢㗎嘛，可能係 Oracle 差啲啦，OpenAI 差啲啦，咁就算真係 OpenAI 死咗嘅，你 Google 嗰啲冇乜嘢，嗰啲錢係話賺翻嚟嘅啫嘛，係咪？Meta 嗰啲你覺得佢唔好 Meta 反而係機會咯，我覺得。去到嗰啲位，呢啲位你仲你值得咁大跌，你值得買啊！咁過咗啦，依家嗱，所以講咗一堆廢話咁樣咯，好似你問我都係唔太差啦市況，但係嗱 TSM 都係啦，TSM 有啲失望就係突破有啲回測啊，跌翻落嚟，咁啊變橫行啦，又係，唉都唔係一啲咩橫行喎咁咯。總之你橫行底嘅，你中意短炒嘅係炒啲橫行，跟住底先好買。有前一支針就 stop loss，咁啊推到頂又要食窩，就係咁咯。咁我唔知仲會橫行多一個 period 㗎。嗱，如果好大力跌穿嘅，你要走啊！所有啲嘢知唔知啊？如果佢延續一個好強嘅趨勢跌落去就咪好咯，你咪等佢跌咯。嗱，你咁識 put 嘅你又可以 put 啦，同我哋一齊。唔識 put 嘅，你咪等到有啲支持位又買咯。係啊，其實最終都會升嘅。咁最好就等佢跌翻落平一個位嗰陣時買咯，等機會咯。如果一路等唔到嘅，你咪橫行咁去炒下啲 swing trade，好嘛？咁我諗咁啦，嗱去到年尾呢段時間唔好咁交易費，一月翻嚟之後咧會旺盛啲嘅，可能得翻25年得翻10日都唔夠，唔好咁努力啦，知唔知啊？恒指都係嘅。咁 anyway 啦，咁啊希望大家喺新一年之後個投資個回報會更加好啦。26年應該有機會可以發圍嘅，接住27年係大好啊，好肯定。係啦，咁我都係等緊個機會去賺大錢。咁我未知啦，我唔會講係咩位啦，但係到時分析到我就會知啊。咁我諗依家唔可以公開講咁多呢啲教人去炒股嘅嘢啦。咁我諗都係啲自己人咯。咁如果你學識咗我嘅嘢，咁你就一路都掌握到可以自己睇。我依家都有時都唔講咁多同啲同學。咁有陣時我都多咗時間休息呢個月，咁我覺得好舒服喎。啲生活時間冇顛倒，由顛倒變翻正常翻，舒服好多咯。希望大家都保持個健康啦，唔好太沉迷睇股啦。好唔好啊？咁新一年祝大家有個快樂聖誕啦，Happy New Year 啦，身體健康，開開心心啦。最緊要就係技術同心態越嚟越好。只要你技術同心態都好，你無論贏熊市牛市，你都係贏家，知唔知啊？好，希望你加入我哋嘅大家庭啦，一齊做一個良好心態嘅交易職員。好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